Hello，大家好，今日係呢個曼聯嘅比賽日子啊，會喺大球場對呢個香港足球代表隊但係今日有個難題啊，咩嘅難題咧？就係、到底要着咩嘅衫去睇波好咧？本身係曼聯球迷啦，咁因為成日都唔係成日都喺香港去睇到啊嘛，應該係着曼聯波衫嘅，但我又亦都係撐香港隊。咁但係呢個經過呢個一輪嘅掙扎之後，結果都係要着曼聯波衫啦。香港隊大把時間睇啊嘛，係咯，對印度去啟德都有得睇啦。咁着咩衫咧？嗱呢度就係部分嘅波衫啦，着邊件好咧？今年紅色主場咪即係上季啦，啱啱完嘅球季啦，白色呢件定係經典嗰啲咧嚇？呢件都幾搶啊！呢件斑馬，哎呀，真係有啲難搞。咁如果想知道我到底今晚着咩衫咧，等陣開估俾你聽，俾你睇到我到底揀邊件。好啦，諗咗一輪，我卒之係揀呢件，係啦。點解揀呢件呢？就因為如果大家記得艾莫林喺呢個最後一場嘅煞科戰嘅賽後講到同啲現場喺奧脱福啦，同球迷講就係話佢首先係講對唔住啦，即係一個好災難嘅球季啦。咁之後就講咗句都令我嘅感受都幾深嘅，就係佢話希望好日子將會再臨，即係好嘅時間，即係好嘅日子啦，嗰個即係將會嚟臨，即係重降我哋個曼聯嘅身上啦嚇。咁點解着呢件呢？因為以前呢啲真係以前嘅好日子、好成績嘅年代啊嘛嚇。咁所以我今年一陣間去大球場睇波，決定係着呢件亦都內心咧都係撐港隊嘅，都係即係可以兩樣嘅，一心可以二用嘅。咁你撐曼聯啫，亦都可以係一個忠心嘅香港隊球迷。我本身都係啦嚇。只要呢場波大家踢得好咁希望表演賽就希望多啲波入啦嚇。咁到底曼聯呢場波可唔可以喺贏翻場咧嚇？咁大家就拭目以待。最緊要就能夠即係踢一場比較精彩多啲，即係表演啊嚇，係令到即係娛樂下我哋入場嘅球迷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亦都希望呢個願望能夠成功啦。好啦，咁等陣大球場見啦嚇，拜拜。